好意思啊，今日大家帶嚟嘅就係呢個新手生存教學系列啦。咁我哋翻返個 server 先啊，係。咁我哋嘅 server 就係呢個啦。咁我哋好多垃圾，再執垃圾先，將啲垃圾執先。係啦，咁今日咧，我哋首先咧要做嘅係咧，就係嚟佈置下我哋間屋啦。係啦。點佈置法呢？咁樣，咁呢，我哋就會用呢個嘅，咦停，喺呢度，我諗下先，着翻我套鐵裝先。今日我就會首先就佈置翻屋企啦，咁跟住呢，攞翻個神金劍先。跟住呢，我哋就會去呢個嘅，好啦，陣間先講啦，我要收翻啲垃圾先。下一集我哋就會一入嚟呢，我哋就個包包呢就會好空噶啦，唔會咁噶啦，就係。不過我哋加多個箱嚟，好冇？加多個食物嘅箱，專門擺食物嘅。哇，3個箱啊！原來我有9，企好啦。呢個箱係專門擺食物嘅，嗰啲皮革啊，呢啲啊，垃雜啊，鋤頭啊，骨粉啊，呢啲啊，羽毛啊，樹苗啊，礫石啊。跟住竹蔗啊！哇！我個包包而家頓時清咗好多，係啦。咁咧呢兩個箱呢，都係木製用品啦，我就擺落去。仲有我哋要做多一張床，我睇下夠唔夠先。夠啦。咁呢啲羊毛呢，我哋就用嚟鋪地板鋪地板咁樣，跟住咁樣啦，係啦，是但啦，好啦，咁我哋要入今日嘅正題啦。今日呢，我就要教大家整鐵軌冇聽錯，係鐵軌。鐵軌嘅做法呢，呢度有啦，就係一做就係16個噶啦，16個。咁有鐵軌呢，咁梗係要有礦車啦，係咪啊？係啦。咁呢，我就要教大家整埋礦車。礦車嘅做法就係咁樣，礦車我哋做出咗礦車啦。咁呢，同埋要做一個嘅加速路軌，加速路軌。咁加速路軌呢，我哋要用到咩材料呢？咁樣，我哋要用到呢個嘅紅石啊，係啊，紅石啊。咁係咯，我哋要去刮下紅石先。好。我哋行啦，攞翻我支 sticker 先，跟住呢個換呢度，呢度換喺呢度，跟住呢度攞住支稿。好，我哋出發。咁其實新手生存教學系列我再講多一次係就嚟到尾聲啦。咁呢，點解仲未完咗呢？咁樣咁呢，新手生存教學系列呢，咁最後呢，我哋係會教大家做一啲嘅裝飾品嘅，就係咁樣啦。咁我哋去刮下紅石先啦。我記得呢唔係喺呢個礦洞裏邊。死啦，蕩失路添，咁弊。好喺呢度。到最盡呢，呢度我哋上次未魚骨完個礦洞。Excuse me。咁呢係啦，呢個礦洞直落嘅。咁我哋就好似喺呢個礦洞嗰度發現咗青金石啦，係啦，青金石啦，咁都係之類嗰啲嘢。到底咯。但我記得我哋上次發現咗青金石嗰個礦洞唔見咗，我又唔見咗，唉，我都唔知點樣，係咪呢度？
唉，好，可能喺另外一度啦。唉，我唔知喎，真係唔知喎。咦？呢度有兩邊，即係呢邊啦。到底啦，我上返去。咁樣，死啦！真係揾唔到喎。我上次其實我係講完之後，其實我係冇掘到嘅，所以我先會記得擺喺邊，因為我係冇掘到，就係咁樣啦。咁咧呢度，咁熟口面嘅呢度，我唔係兜返去原本嗰度，兜一個圈係啦。上面仲有一個喎。咁我哋魚絲嗰啲掘礦啲手印又嚟啦，我哋順便掘埋呢度啦。咁睇下有冇鐵啦，掘到啲鐵返屋企，因為我咧就諗住鋪一個長長嘅鐵路。Yes， 有熔岩啊！有熔岩就有機會有鑽石啦。鑽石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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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冇，好嘢，好嘢。我哋留低有鐵礦㗎，掘走佢先。因為其實魚絲呢，有時無聊嗰陣時都會開呢個 server 嚟掘下礦啦，係咯。無聊嗰陣時，得閒嗰陣時我就開 Grand Star 嚟玩㗎啦。哇，去到好深啊！好啦，唔掘啦，唔掘啦。紅石加速路軌嘅做法，我返去再 show 俾大家睇係啦。咁去返呢個位先啦，我哋再通返落去我哋呢個礦洞先。咁我哋再揾下呢邊，呢邊係冇嘅，好好。好啦，咁我哋再揾下呢邊，呢邊都係冇嘅。咁我記得呢，就喺呢度，定係抑或，係啦，係咪呢度？其實呢個礦洞好詭異啊，我覺得係兜返上嚟嘅咯，完全係。停，咁我點出去？唔係又要用嗰個快速回家方法啊？唔係又要用嗰招啊？冇啦。唔係呢度。算啦，我哋唔揾啦，揾到你了。好啦，咁我哋呢邊呢條路呢，就通去唔知邊度嘅。魚絲竟然喺自己屋企樓下礦洞蕩失路，呢個係一個可恥嘅行為嚟嘅，新手唔好學㗎。斷完啦。咁另外一邊都要睇下啦。咁另外一邊，我印象中係冇嘅。好，走人。終於走得啦。啲煤礦呢，我都唔想掘啦，遲啲返嚟先掘。下一集先，今集唔需要用到。我哋今集呢，就嚟鋪路軌啦，係啦。9分幾鐘啦，我哋鬼混咗9分幾鐘啦，原來。咁好啦，我哋豬扒應該燒完㗎啦。咁我哋拎啲鐵礦入去燒先。好，我哋要嚟鋪路軌啦。咁我哋呢，鋪路軌呢，其實我哋要再做多一組嘅，係啦，再做多一組嘅。咁我哋就要做啲木棍先做2個木棍，跟住等啲鐵礦燒完。等緊嘅期間，好無聊啊！
啲段狗狗，等呢期間，狗狗望下先。哇！好無聊，好搞掂。好，搞掂啦。咁我哋做鐵軌啦，鐵軌。OK，完成。咁呢，我哋就要自己揞一啲鐵礦出嚟嘅，仲係啦，因為鐵軌遠遠不夠啊，咁樣係啦。我哋要圍一個圈啊嘛。2組64組，應該夠啦。好，着翻啲裝先，唔好玩啦。咁呢，擠翻埋去，擠翻埋去，擠翻埋去。農具係擠呢邊，清理包包啊！而家喺度，跟住鉸剪之類嗰啲嘢喺執上面。係啦，同埋我之前都講過啦，新手生存教學系列呢都就嚟完噶啦。不過呢，我下一集呢就教大家做一個熔爐房啊，應該下一集都應該2日之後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嚟規劃下先啦。咁鐵路軌呢，我就要有一個支柱啦，少少嘅支柱。咁支柱係用呢個做嘅。我哋攞啲木頭先，因為攞啲石頭先。好，我哋瞓個覺。唔使瞓啦，可以直接走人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路軌呢，我哋要點鋪呢？咁樣，我哋呢就諗住環繞3邊嘅一個路軌，係啦，我都教咗飛。環繞3邊嘅一個路軌，事先我又做一把嘅鐵鏟先啦，因為我發覺真係如果唔用鐵鏟，真係鏟到聽朝啊！真係。好，我哋整把鐵鏟出嚟，跟住攞翻一把 stick 先。呢邊把鐵鏟，呢邊齊啦，呢邊把木頭。好，行啦。我哋睇下先，路軌預定地，我哋就諗住呢，喺我哋屋企呢邊呢個位。呢邊好唔好呢？跟住就環島一周環島一周，其實就好悶嘅呢個環島一周。好啦，我哋開始起啦。係咯，都10幾分鐘啦。我哋首先要起個支柱先。好啦，咁起咗支柱之後呢，我哋就要再起高啲啦。廢話，咁低，再起高一格，跟住就封頂。咁我會喺 off camera 嗰陣時都加工下嘅。如果今集呢做唔晒嘅話呢，咁我哋下一集會繼續嘅。唔係下一集會繼續，下一集唔會繼續啦。下一集我哋就應該做翻下一集應該做嘅嘢，係啦。咁先係噶嘛，真係鬼混，唉，冇嘢講啦我。好啦，咁其實我起嘢嘅手藝呢都唔係幾好嘅。咁如果起得唔好，各位觀眾唔好介意啊。咁新手教學啫嘛，起得咁好做乜鬼呢？係咪先？又唔係攞去參加比賽。唔好講啦，快起啦！咁好啦，就嚟到底啦都。呢個車站呢，其實我係即興嘅，我就冇經過好似冇抽風咁又諗下咁樣。我唔係嘅，我就係即興嘅，因為我永遠相信，呢，即興起出嚟嘅嘢呢係最好嘅。我唔知大家信唔信啦，總之我係一定信嘅，係啦。好啦，咁攞鐵稿先。今集可能會長啲啦，咁我哋會分開2集。一集呢係講鐵軌的運用，另外一集會話車站員工啊，係啦。
我哋下一集翻嚟都會做到一半啦個車站，因為我想俾大家睇下如斯辛勤的耕作，唔係耕作係做嘢耕做，係啊，唔知乜鬼啊，唉，煩死人啦！好啦，呢度完工啦，車站平台完工。邊個將我推落嚟？好恐怖！有人將我推落嚟。我睇下先啊，再。其實我哋可以再起高一格嘅，我諗啦。咁樣，好，我哋咁樣起過嚟啦。反正石頭好多，我哋又唔使拎去燒。好啦，就係咁樣啦。咁跟住呢，我哋要做嘅就係延伸出去啦。咁就係環島一周嘅。好，咁呢度就作為發車點，一直咁樣兜到嚟呢個位，轉彎，兜到嚟裏邊呢度，跟住就插入去，插入去。咁呢，我哋要掘3格嘅，因為1格用嚟鋪石頭啦，環島㗎。咁其實呢啲嘢好無謂啊，我覺得，不過都要整啦，係咯，為咗美觀。咁你就掘穿呢座山啦。咁其實掘穿呢座山呢，我估呢係應該唔會夠嘅。咁你就咁掘過去。大家應該乜都見唔到，因為我冇 set 火把。掘到泥土咯喎，咁我哋掘到泥土之後，我哋就上返去啦，係咯，上去。掘到煤礦添，哇，勁！煤礦都掘到埋啦。我哋要返去拎啲火把先啦，係啦，如果唔係火把唔夠啦。我哋要睇下先，我哋啱啱起到嗰一個位，咁我哋就要爆山爆返出嚟啦。我哋就由嗰個位起返出嚟啦，唔拎火把啦。拎，點唔拎呢？唉，我哋由呢度入返，算啦，唔好入嗰度入啦。哇，好叻㗎！真係個觀眾覺唔覺？真係好叻，因為呢，喺手機版嘅 server 呢，起得多嘢呢係會好叻嘅，係真係會好叻嘅，係真係會，係真係會，係真。好啦，咁我哋到20分鐘嗰陣時，我哋就暫停啦。咁下一集翻嚟呢，就會起好晒啦，所有嘢喺如斯嘅 off camera 已經搞掂晒啦。咁呢個路軌呢係會慢速進行嘅，點解？因為我哋掘唔到紅石，唔係又要我開創造喎，開創造器，唉。咁我哋鋪到嚟呢度，跟住就會上返去啦，係啦，正如啱啱所講，呢度插一根火把，呢度都插一根。呢度插一根，喺呢度直鋪啦。我支鐵鎬就係爆鬼咗啦，唉！就嚟爆的鐵鎬，煤炭都掘到，唉！我無言啊，煤炭都掘到。咁我哋應該呢條路會通去山頂嘅，係啦。
咁去山頂之後呢，我哋就會做個瞭望台啦。係啦，我都諗到好多橋啦。咁拍完呢個新手生存教學系列呢，我就會拍一個叫 Grand Star 嘢喺呢度預一預告先。鐵稿爆鬼咗啦！好啦，咁我哋冇，我哋翻去攞。我哋唔可以咁樣嘅，咁輕易就放棄。雖然係悶咗啲，冇錯。插喺呢度好冇呢？咁樣，咁樣。啊！跌咗落街啦！好核突啊！我用手打呀！我要打爆呢一格㗎！唉，終於爆咗啦！唔跌石頭，唔跌鵝卵石就算啦。唉，好俾佢。好，我哋上返我哋個路軌先，插火把。咦？呢個應該可以好似 Skyward 咁疊出去。呢度都插啦。咁直到呢個位，插啊，跟住到車站呢度固然都要插啦。好，返去攞嘢。都幾靚下喎，而家就覺得。咁呢度都要插亮啲啦。其實我完全係教緊新手做一啲我做緊嘅嘢，不過唔緊要啦，唔緊要啦，係。好啦，咁我哋今集嘅時間就差唔多到呢度結束啦。點解我梗係而家結束啦？因為我發覺我個畫面真係好叻，我 fix 一 fix 先，下一集翻嚟應該冇會咁叻噶啦。好，咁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